總價100萬咧，就可以喺我哋中山火炬開發區呢度咧攞低呢層單位噶啦。咁佢嘅話咧係114平方嘅哈，咁佢嘅話咧係做翻第3房嘅，每個房嘅話咧都係非常之大嘅，2個洗手間嘅。而家可以睇翻9樓嘅話咧，呢個中央空調全部都係整好俾你嘅，包括呢個露台嘅話咧，7米嘅大露台，完全都係贈送你1半面積啊，非常之靚仔嘅。每一個房嘅話咧都係方方正正嘅第3房嚟噶哈。而家講緊嘅話咧，首付咧15萬，月供嘅話咧3500蚊就可以攞低噶啦啊！而家嘅話咧，全部都係現樓嚟嘅，即買即收樓噶啦啊！同埋嘅話咧，我哋周邊配套嘅話咧，亦都係十分完善噶啦。樓下嘅話咧就有8萬平方嘅商業家嚟嘅嚇，1+1啊，飲飲食食啊，吃喝玩樂呢啲嘢全部都係齊全嘅。樓下嘅話咧就有直通巴咧、洋洋巴士咧，係可以翻到香港各個區域同埋深圳各個區域嘅。呢邊嘅交通嘅話咧係十分方便嘅，講緊50分鐘時間嘅話咧就可以翻到深圳灣口岸呢邊噶啦。如果你對呢層單位有興趣嘅，call 我實地睇樓。